Hello，大家好，我係林生。今日係我2026年嘅第一條片啦。首先喺度祝大家新年快樂，身體健康。咁喺過去一年呢，其實經常都會有朋友問我用邊一隻 AI 好。咁譬如 Gen 用邊一隻啦，Gen P 又用邊一隻。咁今日呢一條片呢，就主要同大家盤點一下我2025年自己真係有用開嘅一啲 AI tools，同埋市面上有啲咩高質素嘅一啲平替嘅選擇。係啦，咁之後我都會回應翻上次 Google Workspace 上面影片嘅一啲留言，咁好多謝大家支持啦。我揀咗幾個好 critical 嘅問題呢，就一次過同大家講翻清楚嘅。首先講最基本啦，平時傾偈做嘢呢，其實我最常用呢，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啲片呢，都會知道我心目中嘅 top tier 呢，就一定係 ChatGPT 同埋 Gemini。OK，咁呢兩隻我最常用呢，都係三樣嘢啦，一般嘅寫作優化啦，一般嘅技術疑難啦，同埋可能問一啲親子問題嘅。OK，咁但係其實好老實講，如果你單純係寫作或者係點樣教小朋友呢啲比較簡單嘅問題呢，你用 Grok 或者係國產嘅豆包呢，都完全夠用嘅。OK，Grok 呢佢亦都可以有分課金同唔課金嘅版本嘅。咁但係其實你唔需要課金，喺香港唔需要 VPN 就已經可以用到佢噶啦。咁但係你一講到個 context window，咁 Gemini 就真係贏晒啦。佢有成100萬嗰個記憶窗口。嗰個誇張嘅程度就係你掉成個 system log 好大嘅 code base 俾佢咧，其他 model 咧好容易開始亂答或者出現咗所謂嘅幻覺。OK，豆包咁啦，我試過 system log 比較長少少掉落去咧，其實佢就已經 handle 唔到噶啦。咁但係 Gemini 咧就一定頂得住嘅，係啦。GPT 亦相對比較穩定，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係純粹日常用，唔使課金又想唔使 VPN 嘅話咧，咁 Grok 同豆包咧就係唔錯嘅選擇嘅。咁但係如果你肯課金嘅話咧，我心目中嘅 top tier 咧就一定係 ChatGPT 同 Gemini 嘅。好，講到 Gen 咧，咁今年嘅大黑馬咧就一定係 Google 嘅 Nano Banana Pro 啦。我整咗幾張 sample 啦，不過我覺得呢個 sample 都未係可以完全發揮到佢哋嗰個實力，因為其實要 gen 好多次之後咧，可能10次下面有7、8次係長期嘅唔同咧，你就會見到好明顯嘅分別。咁但係呢度都可以簡單分享少少啦。咁譬如如果你喺放咗Gemini 咧，其實 Gemini 本身佢嗰個入面包咗嗰個 Gen 俾你用㗎啦，已經 OK。佢嘅質素就好高嘅。咁 GPT 咧喺以前嘅人物嘅一致性上面就好差嘅，咁但係同埋個中文理解都係弱嘅。咁但係而家佢最近嘅人物一致性佢更新咗之後咧係好咗啲嘅。OK，豆包不嬲個人物一致性咧都追得 Nano Banana Pro 好前嘅，同埋佢個字都係一路都中文認得唔錯嘅。唯一嘅問題係咧，佢就係對繁體字咧，你好難去強制佢去認到個繁體字。佢好多時都係輸入翻個簡體字。至於 Grok 嘅咧就佢樣就完全都跟唔到人啦，係即係俾張相佢做底咧，佢都係跟唔到嘅。咁但係佢字咧，佢一時咧又出到，一時又亂碼啦，呢個就比較飄忽嘅。今日俾大家睇多張爆炸圖啦。咁咧我揾咗個菠蘿包做底嘅，生成爆炸圖啦。咁你見到其實Gemini 同 ChatGPT 咧都生成得比較正常嘅。OK，咁豆包其實就喺呢下已經唔係好理解到我講嘅嘢啦。Grok 直情係完全唔關事添，直情唔係菠蘿包嚟嘅啦，已經係啦。咁其實咧，如果你唔想課金，平替之選咧一定係豆包嘅。OK，因為豆包其實背後嘅武器係 ByteDance，財雄勢大啦。咁佢個免費 quota 都比較多啊。咁我一日生成20-30張，其實都冇見佢有限制我。咁中文理解其實一向都係佢嘅強項嚟嘅，唯一就係佢即係認繁體字就比較弱少少。係啦，咁畫質咧都會輸俾 Nano Banana Pro 少少。咁 Nano Banana Pro 咧最主要仲有一個強項就係佢真係會思考理解你講嘅嘢再去生成。OK。咁如果你唔想用國產嘅，咁你都可以用 Grok 嘅。咁中文佢就有時亂碼啦，有時 OK 啦。咁最大問題係佢個人物一致性比較難控制嘅，係啊。咁如果你直情再冇要求啲嘅，咁你 Copilot 都可以用到生圖嘅，係啦。咁但係如果你係本身有少少 tech 底嘅話咧，咁你可以考慮用開源方面嘅 Set Image。OK，Set Image 咧佢嘅 sample 其實都幾靚嘅，而且佢係冇限制你生成嘅內容嘅。你生成咩內容都可以，係啦。不過咧就要自己部署啦。咁其實你見到個 sample 都其實幾靚。OK，佢認中文都完全冇問題。好啦，講到 Gen 片啦，課金界嘅王者咧就一定係 Veo3 啦。咁點解我話係應該咧？因為同一個 prompt 咧，其實佢都未必會切出到你最想要嘅效果嘅。就目前市面上有嘅咧，課金平台上面最穩定嘅就應該係 Veo3 嘅。OK，咁一樣啦。
你如果係免費嘅話咧，咁你可以考慮係豆包同埋通義千問，佢都可以生成自己幾秒玩係冇問題。但如果你有少少 tech 底，你可以考慮用呢一隻One 2.2 OK。咁我可以播少少俾大家睇下佢效果。效果係真係幾驚豔嘅，OK，真係唔錯。但係咧，你首先就要自己識得部署啦，其次就係你張卡要推得喐。咁我問個朋友啦，佢用4090咧推一條8秒到嘅片，大概要10零分鐘啦。咁睇你自己接唔接受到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認真想用 AI 做片咧，好坦白講，其實就好少人單靠一隻 tools 去做嘅。例如有人會先用 Nano Banana Pro 去生相做底啦，再用 Veo 或者 One 去將啲相聯動，最後剪埋一齊。OK，咁最後咧就我整理咗張表啦，分享翻俾大家嘅。咁呢啲全部都係根據我自己經驗啦，譬如一啲寫作啊、圖片生成啊、影片生成啊，咁都係我過去用過，我覺得幾好，分享翻俾大家嘅。咁但係如果你揾到市面上有啲更加好嘅，都歡迎你隨時留言分享翻俾我睇，等我都去試下。好。咁工具就講完啦，我哋正式回應翻上次 Google Workspace 影片收到嘅最多問題。咁第一就係有人話點解我註冊完咧個地區都係顯示唔 support 嘅咧？咁後尾我同佢了解咗之後咧，我發現原來佢係喺內地去用VPN 去連香港再去上，咁係唔 work 嘅。咁但係佢直接轉翻香港嘅 SIM 卡咧就冇問題嘅。咁因為咧其實我哋呢個教學主要針對香港嘅 user 啦，去方便佢哋用。咁所以你一定要用翻香港 ISP 個 network 先至係可以正常咁用嘅。OK， 係咪香港嘅信用卡就得咧？係 Workspace 咧，佢就係打開門做生意，專係 for 到各個地區可以正常俾錢。咁香港係可以絕對你用翻香港嘅信用卡俾錢，正常可以用嘅企業級 service 嚟嘅。OK。咁包唔包 Notebook LLM、Gemini、CLI、API Key 等等呢樣嘢咧？咁呢幾度咧，我要講得詳細少少先。第一咧 ，Notebook LLM 佢係包嘅，你見到其實佢嘅 end user 係包嘅，但係你要分清楚，佢分 end user 同埋 developer 嘅工具兩樣嘢嚟嘅。Gemini、CLI 同埋 API Key 咧，其實你只要入到佢 developer 個界面，你攞到條 key 嗰樣嘢咧，其實係免費 quota 可以用噶啦。佢就唔關你課唔課金俾 Gemini 事嘅，係啦。咁但係關鍵嗰度係可能需要用 VPN 入到嗰個畫面先攞到條 key。咁第一次認證可能用個 VPN 之後就唔需要用，咁你就用到個 Gemini 係冇問題嘅。OK， 而 Notebook LLM 咧有少少特別嘅。如果你係上佢 website 咧，你係要 VPN 嘅。但如果你係 download 咗佢隻手機 app 咧，係唔需要 VPN。但係佢隻手機 app 咧需要係美國嘅 App Store 先 download 到嘅，咁所以你可能要準備個美國嘅 App Store account 先去 download 落嚟，咁就唔需要 VPN 嘅。喺 PoE 入面用嘅 Gemini 同官方嘅 Gemini 分別大唔大？分別好大。先講翻頭先講咧 context 嘅 window 啦，原裝嘅 Gemini 食到100萬個 token，你哋有幾十份 PDF 落去，成個 code base 俾佢睇，佢最尾都可以讀得到、分析得到俾你聽。咁第三方嘅平台咧，咁通常控制成本啊，咁可能佢會將你篇文去 cut 開，咁可能好大機會做下斷片。咁同埋咧 Gemini 佢係真正嘅多模態啦，佢係真係識得睇同埋聽，你哋有條 YouTube link 俾佢，你條片俾佢，佢真係知道條片入面嘅內容、光暗等等，佢唔需要靠字幕。第三方平台佢係靠環境、靠字幕、靠外掛各樣嘢去分析，咁準程度係爭一截嘅。同埋咧就係個生態結合，官方嘅 Gemini 咧可以直接讀到你嘅 Google Drive，譬如話幫我揾翻 Drive 入面舊年嗰個 budget 係啦，咁呢樣嘢第三方做唔到嘅。咁同埋咧就係原汁原味啦。原裝嘅咧，佢係咩新出咧？係第一時間你就可以用到嘅。咁但係第三方平台可能仲要等個 API 啦，同埋佢又會加自己嘅 system prompts 啦，咁會削弱咗成個 model 嗰個嘅能力嘅。好，咁用完之後，我唔想俾錢，想取消點算？好簡單，你上翻佢嘅 admin.google.com，OK，喺揾翻佢張表領，你揀翻更多，咁你入面有個取消訂閱嘅 ，OK。好啦，咁有人問 Google Workspace 嘅課金 Gemini 同我就咁個人版 Gemini Pro 有咩分別咧？
個分別最大就係個私隱係啦。咁個人版咧，佢係會有機會用你嘅 data 做 training 嘅。Workspace 講明係 zero trust 嘅，所以咧係完全唔會攞你嘅 data 做 training 嘅。咁不過咧要留意下喺企業模式下咧，所有個 chat 咧係冇得單獨去 delete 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自己用，其實就冇咩所謂。好啦，咁今日嘅片咧就大概係咁多啦，主要就係盤點翻我2025年用過嘅 AI tools 分享翻俾大家啦，同埋回應翻上次一啲問題嘅。咁好多謝大家，咁新一年祝大家新年快樂，多謝。